春頭四方非常高人氣的一個隊伍啊！書記在前頭啊，係啊，有啲係我哋掌舵嘅房書記啊，係啊，亦都係我哋奪得社區嘅掌舵人。OK， 好，看看這個大熱門的表現如何啦。係啦，咁啊，看看呢支嘅大熱啦，睇佢哋嘅狀態。嗱，準備，還有朋友問剛剛東風的成績啊，待會再告訴你。開始看這個比賽。哇，係你睇下見到啦，龐書記都落埋獎啊，真係發上速率好快。你睇下鏡頭完全係俾水遮住咗，睇唔到嘅。很有力量感啦，呢個就係實力嘅表現啦。基本上喺起步時候咧，前3獎已經將個整個前刀嚟帶咗出嚟㗎啦。好快啊！好快啊！你睇下，真係。相當之快，我咪睇佢哋入彎啊嘛，入第一個彎咁高嘅船速入彎咧，都相當之咧有勁力啊嚇！嗱，見到黃書記一撬，第一個彎，唔錯，非常理想，非常理想啊！哇，好靚喎，真係有都還在啊！有冇蝦入個方，亦都冇揞到我哋嗰3碌柱㗎，就係啱啱喺最適合嘅一個位置，係呢個彎。OK， 第二個彎，好，咁啊睇下第二個彎啦。哇！整個線內攞得好好㗎。嗱，呢個彎入會係點咧？唔錯，呢個相當唔錯嘅，係相當唔錯，壓得相當之好啊！你睇下，真係差次少少嘅位置，我哋龍尾嘅位置可能差2至3厘米到就會挨到嗰個石墩嘅位置啊！同埋整個船速佢都係保持得到。好啦，到集水轉身睇下，我哋書記一攞冇問題，非常順利啊！呢個接板嘅情況。接板之後起船速亦都相當之快啊！對。咁啊一轉身之後咧，個個咧亦都咧就係用翻呢個嘅攜爬，將個速率咧繼續提升啊！咁啊啱啱入完彎呢邊咧，要用另外一邊咧就調翻入彎，調完呢邊即時又要變啦！哇！真係對太手嘅要求咧，同埋個默契度咧相當之高啊！都係好靚嘅喎，入得。呢兩個彎完成得相當之唔錯啊，相當之絲滑啊！看能不能賽出他們夜訓的成績，同埋整個所有我哋嘅爬者嘅力量都變得仲係相當之充分㗎，你睇佢係啊，整個船速係一啲都冇降嚟㗎。嗱呢邊挨住，會唔會靠近幾個裝位咧？嗱，仲係有空間㗎，所以咧我哋控制得好好啊！好啦，咁啊嚟到轉埋呢個彎咧，就係直線衝刺嘅時間啦！加油加油！佢哋穿頭四方隊嘅特點就係佢哋嘅衝線係相當之有力㗎。係啊，對啊，整個船速都保咗我哋啊！好快啊，船速真係。我覺得如果呢個咁嘅速率咧，一定會比咧澳邊聖堂開嘅時間會快啊！對，甚至有可能打破夜訓賽嗰個成績啊！係啊！哇，係勁啊！今日穿頭四方，好啦，咁亦都係順利衝線，相當之強勁。整個最後嘅呢個衝刺，我哋個力量嘅保持係相當好㗎。